OK，我都知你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服務嘅，咁啊本人咧都嘗試過咧，某一啲服務咧都幾特別嘅。本人咧都嘗試過咧，某一啲服務咧都幾特別嘅。係一個幸運之輪同埋一隻雲啊！咁始終我哋一見到雲霧嘅時候咧，就會感覺上好迷茫嘅狀態啦，咧就比較爭少少啦。咁啊，我淨係記得佢啫。咁啊，其實呢首最好啦，最好聽係嘛？或者最有記憶啦，大家嚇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問佢係咪為攞獎呢條題，我係咪攞到獎咧？我就覺得冇咁容易噃。咁我成日講啦，報夢網咧就係 dream come true 啊嘛，咁佢係咪好好啦？咁但係報夢網始終有個問題咧，就係好似喺個幻想世界裏邊啊。但係咧，你問佢係咪想攞獎咧，佢又好似冇乜咁嘅心態喺度。係咪真係零機會咧？又唔係，因為十字架一隻牌咧，其實我哋講緊係一啲好孭咗好大嘅責任。攞到另一隻係 man 啦 ，man 嚟講佢嘅嗰個實力都好強啊。感覺上我都覺得佢都有啲機會可以攞到。當然啦，人有高低起跌啦，之前就沉寂咗一段時間啦。另一隻牌咧就係一隻船嘅牌啦，都係住一個好嘅方向行，行動力好足夠，係一個大收成年嘅牌組，就最有機會可以攞到呢個女歌手獎啦。好，又翻到嚟玄學關注組，咁啊，我哋上集請咗我哋英國嘅朋友啦，阿娜姐啦，阿娜姐係咪一路存在喺個畫面嗰度？其實係見到，sorry， 係有請娜姐。我上次我唔記得介紹你係做乜嘢㗎？以前就幫我哋玩下 set 頭啊嗰啲咁樣啦。我哋拍嘢嘅時候，個副業係乜嘢嚟㗎？其實我係一個占卜師嚟嘅。係真係幫人占卜嘅占卜師嚟。哦 ，OK， 我都知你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服務嘅，咁啊本人咧都嘗試過咧，某一啲服務咧都幾特別嘅，咁啊有機會我哋又可以喺節目嗰度講下啦，傾下偈，講下呢方面嘅嘢咧。咁但係今日我哋咧就翻嚟呢度先啦，因為上次咧我哋就叱咤頒獎典禮啦，咁我哋就要去預測最喜愛男歌手啦。咁啊上一集講男歌手啊，尾嘅時候咧我哋就話不如分兩集啦。咁啊而家我哋就搞個女歌手嗰度噶咯喎。做呢一集嘅時候為止啦，嗰個我最去喜愛的女歌手咧5強，分別係 Jenny 啦、Marv 啦、陳蕾啦、鄧麗欣啦同埋衛蘭嘅。娜姐又預備咗啲卡牌嘅啦，咁我哋又可以睇一睇個畫面係嘛？咁嗱呢度5組卡牌，我哋第一組咧，你想講邊個先啊？我想講衛蘭先。衛蘭先嘅 OK 好啊。衛蘭今年咧，其實咧除咗個世界巡迴演唱之外咧，就只係做咗一首歌嘅啫，咁啊派咗903一隻嘅啫。咁講少少啲資料啦。咁啊06年就攞過我最喜愛女歌手銅獎嘅。咁啊17年咧就攞咗金獎嘅喎。我覺得佢今年咧個感覺，雖然佢做咗個世界巡迴嘅演唱會啦，咁佢嘅 fans 實力都有翻咁上下肯定嘅。咁但係咧今年佢攞到個牌陣咧係一隻 Wheel of Fortune 同埋一隻 Cow 啊，即係一個幸運之輪同埋一隻雲啊。咁始終我哋一見到雲霧嘅時候咧，就會感覺上好迷茫嘅狀態啦，咁樣。係即係右下角嗰一組牌係嘛？係啦，冇錯。哇，特別想要咁嘅感覺喎，係嘛？係啊，如果你對應翻喺呢條問題度啊，佢有冇機會攞到女歌手咧？我會覺得，因為幸運之輪咧都係講緊5波嘅狀態，就會有少少唔同嘅轉變啦咁樣。但係始終下一隻牌係雲霧嚟講，係一隻比較差嘅牌嚟嘅。咁所以可能佢對於今次嘅獎嚟講咧，就比較爭少少啦。即係攞獎運就爭少少啦。心態上我諗佢就非常輕鬆愉快啦，因為我見到都嗰組牌都幾歡樂同埋幾自由嘅。係啊，其實佢可能今年咧，佢對自己幾滿意㗎，我覺得佢嘅感覺上，佢都係有種遊樂嘅 feel 啦。只不過喺攞獎呢一方面嚟講，就可能就爭少少咁解咯，就未轉到佢一個運，未轉到佢攞獎。OK， 我都感覺到佢越嚟越做自己，越嚟越想做自己做嘅嘢。係咁啊嗱，衛蘭就似冇乜鬥心啦。第二組卡牌我哋會講邊個先？我想講鄧麗欣啊。鄧麗欣又係邊一組卡牌咧？鄧麗欣咧係孔雀同埋條蛇。孔雀同條蛇 ，OK。因為實際咧，我真係停留咗喺聽歌，我停留咗喺某一個年代嘅。咁我淨係記得佢電燈膽嘅啫。其實呢首最好啦，最好聽係嘛？或者最有記憶啦，大家嚇。講一講佢啲歷史啦。叱咤其實咧，
佢只係嗱，以我資料所得啦嚇，我唔知呢度會唔會有錯誤啦。如果有錯誤咧，就網民補充翻嚇。咁我見到就係樂壇新力軍係組合嘅，當時期 Cookies 嘅時候咧，就攞咗呢個獎嘅銅獎嘅。咁啊，佢最輝煌嘅成就就係頭先講啦，電燈膽3台嘅冠軍歌嚟嘅，叱咤997同埋 TVB 金榜嘅。今年咧最突出嘅新聞咧，就係佢3月舉行嗰個紅館演唱會啦。另外今年派台咧就2首歌，一首立斷就攞咗冠軍歌嘅。以開完演唱會嗰個聲勢咧，其實佢會唔會都有啲機會可以攞到女歌手咧？嗱，喺個牌上嚟講都真係幾有肯定嘅。你啱啱講嘢係啱嘅，因為咧佢攞咗隻孔雀嘅牌啦，孔雀咧就好似一個好model 咧，好有自信心咁樣行喺個舞台上邊喎。咁完全咧好對應翻佢今年咧真係開咗一個好特別嘅一個演唱會啦。我哋見到佢啲衫啊，各樣 show body 啊，咁樣都好 size 好吸睛噶嘛。咁其實咧佢已經達到咗呢一個牌陣嗰隻孔雀嘅意味喺度啦。咁但係咧，只不過咧，因為後邊有條蛇啦，蛇咧我哋成日講緊一個深度啦，好有策略啦，或者係有層次感嘅嘢。但係同一時間咧，蛇咧亦都係會係彎嚟彎去噶嘛，佢唔係一條直不甩上嘅一個景象啊。咁所以咧，呢度咧亦都有少少兜圈嘅意味啊，或者係走喺度，即係佢不斷喺度兜嚟兜去嘅感覺咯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問佢係咪為攞獎呢條題目係咪攞到獎咧，我就覺得冇咁容易噃。即係話嗰個蛇嗰個卡咧，反而係即係好似一路好多轉變啊，或者可能佢本身自己個心裏邊都好多糾結啊，或者個信心都未必係好足夠，係咪咁嘅意思？冇錯，係啦，冇錯。所以因為如果佢有條蛇喺隔離，就可能爭少少。即係如果齋孔雀或者配合其他嘢咧，反而嗰個攞獎嘅機會咧就會比較容易啲，係咪咁嘅意思咧？係啦，冇錯。咁都睇下得唔得啦，即係佢係一半一半啦，係嘛？個意思係。我覺得就爭緊少少啦。仲爭緊少少添。哦，明白，了解。好啦，咁嗱，而家我哋講咗兩位啦，兩位都係比較耐少少嘅歌手啦。咁跟住我哋落嚟講邊位先？我哋之後講下 Marv 啦，Marv 都係年輕新一代中意嘅人啦。係 Marv 都真係呢幾年個冒起都好緊要嘅喎，嗰個 fans 嘅數量一路增加上去。我見佢嘅歌，無論歌啦、跳舞啦，都即係一路進步嘅，你係睇得到。因為我頭先都講過啦，我都停留咗喺某個時代嘅，咁但係我都不斷係聽到佢嘅嘢，睇到佢嘅嘢咯，都相當犀利嘅。所以佢能夠入圍，我都覺得唔意外嘅。其實女歌手嚟講，咁講緊佢今年就派台歌都有3首噶啦。咁其中一首 Love Me Down 啦，就係攞到冠軍歌嘅咁樣。咁一連3首歌，我諗都以一個新晉嘅歌手都屬於係多產類型，因為佢多數都係可能跳埋舞啊咁樣，其實都辛苦嘅。咁樣咁今次亦都係首次入圍咧，我最喜愛嘅女歌手5強咁樣嘅喎。咁對於 Marv 呢個走勢，你又去點樣睇咧，娜姐？阿 Marv 呢個走勢咧，佢個牌嘅牌陣咧就攞咗隻捕夢網啦，同埋隻百合花嘅。咁樣係啦，問到咧？揾到啦，37號嗰個捕夢網同埋30號嗰個百合花。係啦。咁我成日講啦，捕夢網咧就係 dream come true 啊嘛，咁上咪好好啦。咁但係捕夢網始終有個問題咧，就係好似喺個幻想世界裏邊啊，就唔夠真實，有啲嘢咧就唔夠實在攞到喺手度啊。咁而 Lily 咧，我哋講緊係比較好純潔嘅一個感覺啦，就好似好成日喺一個夾埋喺個 dream catcher 度啦，就好似不斷喺 keep 住喺個夢幻世界裏邊，自己喺個夢想裏邊喺度遊走緊嘅。就唔夠有實質嘅行動啦。即係佢個意思就係見到嗰個捕夢網嗰個狀態，可能佢就係或者可能佢幻想或者佢夢想好想去得到呢件事，係咪？係啦，或者佢今年咧其實都比較專注做一啲佢自己想做嘅一啲事情啦。咁可能好專注咁，淨係做一啲出 show 啊，又或者係純粹想唱好自己首歌啊咁樣。呢啲就係佢自己好想做到嘅嘢。亦都想表演嘅動作，我見到佢好想做呢樣嘢，但係咧，你問佢係咪想攞獎咧？佢好似冇乜咁嘅心態喺度咯。可能未達到佢嗰個攞獎嘅理想咁樣。咁都希望佢得啦，因為樂壇都需要一啲後起之秀去繼續支持。
係咁，其實但係你話佢係咪真係零機會咧？又唔係嘅，因為始終呢隻都叫做係一隻突破派啦，一隻成長派啦，同埋佢都個穩嘅 Lily 咧都代表好穩定嘅，好鎮定啊咁樣嘅成長嘅感覺。咁所以咧，佢都有少少機會可以有機會去攞下嘅。咁但係你話大唔大咧？我又覺得可能要更加加倍努力先可以更加大可能啊咁樣。咁啊，喂，趁開賽之前就真係要拉下票啦，佢再可能叫啲 fans 落力啲投票啦，或者可能網民落力啲投票啦咁樣。我哋講咗3個啦，咁剩翻2個咯喎，分別咧我哋剩翻呢個 Jenny 同陳蕾，咁我哋講邊個先咧？我哋講 Jenny 先啦，今期 Jenny 都好紅啊。係 Jenny，我哋係邊一組牌啊，娜姐 Jenny 我哋係第一組牌十字架同埋男人嚟嘅。哦，好，見到啦。好 Jenny 啦，我哋攞到十字牌同埋男人呢個牌啦。咁其實感覺上咧十字架就唔係咁好，因為十字架呢隻牌咧，其實我哋講緊係一啲好孭咗好大嘅責任喺度啊。咁我哋見到佢今年咧，其實都做緊個全民造星啦。其實佢做一個導師嘅角色都比較有責任，啲個壓力都好大啦。咁有好多情緒嘅爆發啊，各樣嘢。咁睇到佢咧，感覺上佢今年嘅壓力真係好大下喎。咁只不過因為咧，佢攞到另一隻係 Man 啦 ，Man 嚟講佢個實力都好強啊，本身佢自己個能力都好犀利，好強效，唱歌又好勁啦，人氣亦都有咁上下實力、硬實力喺度，咁所以咧成件事咧感覺上我都覺得佢都有啲機會可以攞到嘅。咁啊，講少少資料啦，佢2017啦，2017、2023咧，咁啊攞個銀獎嘅喎，女歌手。咁啊04啦，即係舊年啦，其實咧就攞咗金獎嘅。咁啊，因為如果我貼咧，我覺得以我睇叱咤啦，即係除咗我哋搜集資料見到啦，除咗組合咧係試過 Dear Jane 係連續之外咧，或者好多屆之外咧，其實咧男女歌手都係好難不斷連莊嘅。咁啊，所以其實咧以我所貼咧，我都覺得啦，一啦就係去全民造星都辛苦啦，未必投入咁多能量或者咁多力量去做歌或者係去攞獎嗰方面咧，所以變咗我都覺得可能係有少少爭啲嘅嗰個即係競爭嘅能力嚇，咁但係都唔差嘅喎，因為佢今年都派咗4首歌嘅喎，2首都冠軍嘅喎，隨時隨地咧同埋白夜行都係冠軍歌嚟嘅，咁所以佢嘅實力係強勁嘅，只不過即係以往我去睇叱咤嘅狀態就難冧莊咯，其實男女歌手都係難，係啦，咁啊希望佢都可以啦，希望佢都可以冧莊啦，其實冧莊係一件開心嘅事嚟嘅。係啊，我自己都中意佢，其實係咪？你希望佢得啦。係啦，希望佢得啦。咁啊嗱，last 一個咯，陳蕾咁啊。係啦。陳蕾就我講少少啦。陳蕾就其實佢一開始咧即係以前佢參加比賽嗰陣時，其實我唔係好發現有呢個人唱歌㗎。咁到後期啦，可能佢某一啲歌係即係非常之街知巷聞啦。咁啊，其實我開始聽嘅。有一輪咧，直頭咧，我係沉淪咧去聽陳蕾嘅歌嘅咁樣。當然啦，人有高低起跌啦，即係我哋講下啲玄學嘢嘅節目咁啊。我自己本人都相信啲高低起跌嘅嘢嘅。之前就沉寂咗一段時間啦，但係今年咧，你見咧佢都係都幾多產嘅喎。佢直頭係派台都派咗5首歌嘅，其實都幾進取嘅。咁我哋剩翻邊一組卡牌，咁可能我哋睇一睇佢嗰個運勢究竟有冇機會去攞到呢一個金獎。佢今年嘅卡牌好靚啊！佢今年攞咗隻花啦，同埋一隻船啊。咁咧花咧，我哋成日講緊係送花俾人啦，係一份禮物嚟嘅喎，係一個好好嘅收成啦，亦都係一個對於大家對於一個歌手嚟講咧，就係一啲獎品啦，或者係一啲佢哋嘅 fans 嘅一啲謝意啦咁樣樣嘅喎。咁所以咧，成件事都好靚，好靚，好靚。另一隻牌咧就係一隻船嘅牌啦，船我哋講緊揚帆出海啊，都係向住一個好嘅方向行啦，嗰個行動力好足夠，而且亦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能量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會講呢個牌組咧係一個大收成年嘅牌組嚟，所以咧佢嘅作品亦都有爆發性啦，人氣亦都好夠啦。咁呢個成件事咧，我覺得就最有機會可以攞到呢個女歌手獎啦。嗱，其實咧佢03年咧係攞過叱咤嗰個女歌手金獎嘅，同埋咧同時亦都係我最喜愛的女歌手嘅喎。希望佢都真係可以否極泰來啦，可以喺呢一個頒獎典禮上邊攞到佢嘅收穫啦、收成啦。其實咧我就可能貼陳蕾或者係呢個Jenny 嘅呢兩位嘅
個感覺應該我都係咪啊？相同喎，我哋係啊，係啦，咁啊希望感覺上都係啦。係咯，希望兩位都有機會啦嚇，咁啊睇下邊個好運啲啦，咁就真係嚇，咁啊都唔可以講兩個嘅5位，因為各自都有佢哋嘅 fans，佢哋嘅支持者，各自去留言啦，話俾我哋知你最想其實係邊一位歌手去攞到呢個女歌手嘅殊榮啦，好冇？喂嗱，姐嗱，我哋今集啊講咗女歌手啦，我最喜愛女歌手啦，咁啊冇理由有男歌手有女歌手，我哋冇組合㗎，係咪？係，咁我哋下集又要麻煩你㗎咯喎，再上嚟㗎咯喎。冇問題。好啊，嗱，冇問題啊又再介紹一次啦，我英國嘅朋友，嗱姐，嗱呢度有咩事自己揾佢，占卜係嘛，雷諾曼牌係咪？係啦，冇錯。OK， 好，同埋咧有啲乜嘢 topic 咧，想我哋去揾一啲師傅或者揾一啲好似娜姐咁嘅朋友去解構下嘅，都歡迎留言喺我哋下邊嗰度咧。咁我哋如果個 topic 夠多人去想講咧，我哋就揾相關嘅師傅或者朋友上嚟同大家解構下，好唔好啊？咁啊，我哋下集再見到喎，娜姐，好嘛？好啊，冇問題，下集好啦，見。有集下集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！喂，記得 like 啊、subscribe 啊，同埋 follow 啊，我哋 IG、Facebook 啊、YouTube 啊，全部啦，唔該。OK，下次見，拜。拜拜。